出嚟嘅。好啦，或者我哋話題阿波係咪仲有問題先？如果冇，呢個就係我哋正擔心嘅嘢，就係話議會咧嘅做法咧，俾人感覺咧就係好似係往往都係有傳媒壓力，有政府話要整治，於是你就做一啲嘢去交代。但係完全冇顧慮到整體嘅係預防性咧、執行上嘅公義咧，同埋對於行嗰個公信力咧，所有啲會員其實都好多係不滿。其實我哋今次有專責小組個所有嘅扣分制啊，所有準則嘅罰則咧，我哋會諮詢咗會員，亦都會咧成個罰則咧係會公開晒俾所有導遊、會員同埋店鋪都知道，佢違邊條規罰幾多錢，會出現幾多分咧，係有好清楚嘅明確咧。我哋今個月尾會做，我哋今個月尾嗰個專責小組會提出晒呢啲咁嘅報告出嚟㗎啦。當然歡迎呢個改革啦，但係正正等於之前就冇呢啲咁清楚嘅罰則啦。咁呢樣嘢點解我哋今次喺咁含糊嘅情況下，一個咁不濟嘅機制下咧，要將阿珍嗰個即係永遠唔俾佢做咧？咁呢個先係大家好主席唔開心。有兩個問題你未答我哋嘅，咁我都想你即係澄清翻嘅。第一就係你話阿珍有機會復翻牌啦，佢又冇得做導遊。咁佢點樣復翻牌啊？考翻個試就復得翻牌㗎啦。嗱，其實咧，我諗咧，係咪真係車牌咁樣？唔係嗱，我哋有一個機制咧，佢可以申請㗎。咁佢申請嘅時候咧，佢陳述佢嘅理由啦，或者有啲承諾啊，啲咩成嗰樣嘢咧，我哋唔知道阿珍用乜嘢去即係去再重新申請呢個導遊證啦。咁但係個機制擺咗喺度㗎。咁個機制嘅決定咧，亦都唔係辦事處嘅同事，係一個委員會嘅。咁佢用咩機制去頒布嘅時候咧，我諗要阿珍自己諗自己嗰個申訴，再希望復嗰個理由同埋自己嘅承諾係一個即係考慮嘅條件啦。我哋而家唔能夠代表阿珍講任何一樣嘢㗎。咁委員會一定會睇，一定會聽嘅。胡小姐，你同唔同意咧？其中一個考慮會唔會復牌咧？最重要就考慮佢嘅前科。你而家咁嘅前科話佢一次兩次咁樣咁唔啱，咁嚴重釘佢牌咧，其實理論上就可以申請。實質上咧，大家都知道咧，根本所有嗰啲專業嘅人士咧都知道呢種咁嘅復牌嘅機會係非常之微嘅。咁如果即係你始終答唔到，因為我哋未有試過咁嘅人係咁釘牌，亦都更加未試過人復牌咧。咁所以根本大家都估下。因為嗱，有啲導遊證咧到期嘅時候咧，佢會申訴有冇犯過刑事記錄㗎。咁如果佢有犯刑事記錄咧，喺我哋嘅導遊守則度咧，咁佢如果犯咗規嘅話咧，佢刑事記錄即係有法庭判咗刑事記錄咧，我哋都試過復牌俾佢哋。阿婆，我諗個問題個重點喺呢度嘅，阿胡兆英，而家係你話叫阿李巧珍攞上嚟。以示你嘅誠意，然之後咧審嗰個咧就覺得我覺得你誠意不足喎，你未得，翻去再度過啦咁，然之後再攞上嚟，我已經咁，你前科咁大件事，我都覺得你誠意不足，即係嗰個方法，大彈性，即係你唔係考試啊嘛，考試你譬如60分你就過60分以下你就唔過，咁嗰個我覺得好大鑊，即係譬如阿李亞洲話，我願意去晒所有咒罵過我嘅內地電視台去接受佢哋訪問，俾佢哋質一次啦咁啊，差唔多啦。咁你明唔明啊？但係佢而家連呢樣都唔知啊嘛，即係佢唔知。我哋用常理分析咧，通常咧要佢除牌咧個過程就難好多嘅。但係如果你再申請復牌咧，其實咧呢一個咧佢哋拒絕嘅機會好大嘅，都容易好多。我諗主席明㗎啦，個問題都係翻返去冇個機制啫，即係除牌之後如何復牌都係冇個機制。包括連佢而家上訴期間，你都唔肯俾佢即刻做啦，都要馬上要佢冇咗牌先啦。第二就係證明你個領隊你嘅結果有冇機會揾到佢嘅咧？我哋其實通同上邊嘅安徽個旅遊局聯絡緊，希望佢個導遊個領隊個職責咧，佢哋要遵守翻。嗱，唔好講個咁大嘅機制啦。咁個領隊以後即係不論嗰個導遊點都話優良常可劣，其實你唔使有即係常可劣嗰啲啦，即係良都唔使，全部優嘅咁。咁其實嗰個可以點樣？個領隊咧係受僱上邊嘅旅行社啦，佢亦都係上邊國內嘅旅遊局去監管個領隊嘅職責啦。咁我哋已經同上邊咧講得好清楚，希望佢哋咧喺個領隊職責方面咧加強少少佢哋嘅監管。因為點解？我哋唔可能叫人哋嘅領隊咧要求寫好唔好或者唔好㗎。咁呢樣嘢亦都講緊數坦白。頭先主持講到啱就係話，可能領隊同導遊啦打龍通嘅機會。咁你乜你聽我好啊？唔係我就好大鑊㗎啦咁樣。咁呢樣嘢點樣去？仲衰啊！嗱，我就去蛇王。嗱，你唔俾我蛇王咧，你就亂；你俾我蛇王咧就休咁。咁個領隊而家就似乎係咁嘅情況啊嘛。咁所以我哋要同上邊嘅所有嘅旅遊監管單位話，佢哋點樣做領隊嘅職責咧？佢哋希望點樣喺報告上面大家互相配合咯。咁唔止係呢個，其實黃永所指出就係你哋現時
點樣去信上面領隊對啲導遊嘅評核啊？嗱，我哋其實咧因為出現咗啲我哋其實咧情況係最相信咧就係話咧旅客嘅嗰個意見意見，因為點解旅客咧純粹一個感受者，係可能係中途冇任何利益上嘅嘢嚟㗎，咁佢個意見係最緊要㗎。咁另外就話如果有發生事幹嘅時候，嗰個導遊個報告我都要睇啦。好咁同埋即係旅行社嘅報告咯。好啦，咁我哋而家唔好講彼此之間嘅矛盾，我哋一致窗口對外啦。咁因為咧菲律賓佢哋嘅旅遊專員啊，菲律賓旅遊部秘書長啊 Alberto Lim 咧就話，原來咧我哋菲律賓人質被殺事件之後咧，訪港嘅旅客以至到訪菲嘅旅客兩相比較之下咧，就話香港嘅旅遊業損失較大喎。咁你兩位同唔同意呢個佢嘅説法？我覺得真係好嘢，仲咁得戚嘅喎，真係，我真係唔明白啊，真係。其實咧，菲律賓咧旅客咧係有嚟香港玩嘅，咁亦都佔我哋整體旅客嘅數字就好低。咁但係喺事情發生咗之後試過咧，我哋香港嘅業界同收到菲律賓嘅業界都講咧，就話好多啲咧不盡實嘅信息喺街市場度傳播出嚟嘅，又話我哋即係對佢哋冇禮貌啊，喺街度見到旅客就會鬧佢啊。咁其實咧全部都唔係事實嘅傳播嚟嘅。咁所以我哋都業界自己同菲律賓嘅業界解釋嘅話呢樣嘢，我哋係香港市民永遠都歡迎所有旅客嚟香港，唔理係菲律賓人好咩都好嘅。咁但係佢哋嘅數字咧，我諗其實佢都覺得今次事件發生咧，唔係淨係香港人唔去啦，我哋中國嘅同胞都唔去啦。佢個旅遊損失一定大過我哋香港好多嘅。咁我唔知點解佢會咁樣講，將件事好似扭曲咗嚟講有。呢個咧就正正係我多次咧係提出話，我哋喺訂立呢一個黑色旅遊警示作為一個懲處嘅方案嘅時候咧，係要好小心，因為黑色當然有佢背後嘅定義。唔係隨便發嘅，而全世界係冇其他任何地方比香港係定黑色嘅，暫時。咁係咪淨係得菲律賓咁危險呢？係咪淨係菲律賓咁腐敗呢？係咪咁無能呢？其實未必係嘅。但係當我哋咁樣做法嘅時候呢，就自不然呢，就招致對方，特別我比較理解菲律賓官員嘅思路諗法做法，佢哋又要面，又要着數好多。咁變咗你而家咁樣下下咧就唔俾面佢哋咧，佢哋自不然咧就會反彈。咁呢個正正係一個反彈嘅因素之一。而點解香港政府咧，我呢方面就唔係幫政府講嘢，但係我事實上咧了解佢哋咧，好多時都要投鼠忌器咧，私底下做好多嘢。譬如包括協助調查方面啊，或者安排上啊，都唔會高調要求乜樣呢樣嗰樣，唔會好似我哋一啲立法會嘅同事就呢樣嗰樣都要晒。但實際上已經做緊好多嘢咧，係喺背後做。咁呢個咧，我哋可能比較理解佢哋嘅思路。咁呢個我諗係短期事，亦都希望咧唔會真係作為雙方咧互相攻擊對方或者互相抵制對方旅遊嘅一個開始。咁就最長遠嚟講咧，對香港都唔係好事，對雙方都唔係好事。呢個就係菲律賓旅遊部秘書長話咯，取消嚟香港嘅菲律賓人呢，就較香港人取消去菲律賓嘅多，咁所以你哋傷過我哋啦，咁我又覺得好奇怪啦，咁啊令到佢更加可以呢句説法講得成嘅呢，就係旅發局啦，即係旅發局呢，就打算呢幾個禮拜之後呢，又去菲律賓呢，就宣傳香港萬聖節活動嘅計劃。咁你咪真係俾呢個菲律賓旅遊部秘書長啊不圖啊嗱，你睇下佢哋幾傷，傷到而家要旅發局嚟我哋菲律賓人嚟香港玩啦咁。即係佢真係乜都講得出㗎喎。唔係我哋旅發局主席之前講嘅話要杯葛菲律賓旅遊咩贊成嘅黑色警示咁樣，點解做嘢咁互相矛盾？佢自己係咪真係想推廣呢個旅遊㗎？咁所以即係我知道哈魯喂係好重點嘅今年嘅活動，咁但係喺呢個情況之下就即係我覺得係咪真係旅發局要重新反思一下咧？咁但係我諗去到最後呢度都想問一問呢，就係同阿謝霆鋒家屬籌款嗰個最新情況，可能胡兆英可唔可以講少少啊？嗱，其實咧議會幫佢開始咗 Amasa 嗰度係 Amasa 度議會度幫開始咗戶口咧，喺議會嗰個戶口咧，到琴日為止咧，已經差唔多有88萬以上㗎啦。咁其實都喺康泰嗰邊嘅住戶戶口咧，都差唔多接近300萬㗎啦。咁我哋業界其實今次即係對於我哋嘅咁專職嘅領隊嘅時候咧，都即係大家都好熱心去表示一啲即係安慰啦。阿 Masa 屋企人點講咧？嗱，Masa 屋企人其實真係一個好好嘅父母啦。咁佢都講咗即係話，佢哋而家雖然嗰個知道阿 Masa 過身，令到好似好傷心咁樣。咁我都話佢多謝咁多成個業界嘅人士咧，幫佢籌款，幫佢成。咁佢都講咗，如果可能有啲仲需要嘅家庭嘅時候咧，希望我哋咧幫佢。佢自己都出嚟咧，都會幫翻有其他受害嘅家庭嘅。即係佢唔一定要嗰筆錢，如果其他家庭有需要，係啦，佢願意俾人出嚟。係啦。
佢哋父母都係好明事理嘅人，因為我親自接觸佢當時最傷心嘅時候咧，佢哋有時爸爸咧都好識勸個媽媽，就盡量喊啦，喊埋呢兩日咧就舒服好多噶啦咁即係呢題就係即係大家可以見到咧，見微知著咧，佢哋其實都係幾識去點樣去面對，點樣安排呢啲逆境嘅情況。向香港領隊謝霆駿致敬，亦都向佢家人致敬啦。咁啊，多謝晒謝偉俊，亦都多謝胡兆英。咁啊，希望大家繼續為 Masa 同埋其他香港人懷念佢哋之餘，希望都盡量幫到佢哋啦。